都唔呀，琴晚阿根都打電話俾我，有冇架部俾佢開？我都唔睬佢。我電話。哎呀，未交租啊上面，慘啊！黐線啊！啊唔係呢個月上面，我頭先交租，哎呀！我當咗呢個月10幾號啫，依家月中依家15號今日。上邊咧搞空租啦。鄉下嗰度。即係你話租嗰度嗰次啊？住都未住啊，唔翻去㗎啦。咪俾搞空租冇乜所謂㗎啦，有佢交啊。所以出邊食餐飯都冇埋啦。咁啊唔係啊，食都喺肚度啊。都係咁啊。有個地方踎下嘛。翻去先係啊，唔翻去嘅。當然有㗎啦，10零蚊。唔係我使乜嗰陣時都勸你啊，走去我細佬嗰度仲好。我細佬嗰度幾百蚊，又大又靚，又有得行落去有得食，一行落。而家點行啊？一行落去有得食，係嘛？幾廿間鋪頭。幾廿間鋪頭一行落去得食，全部都係自己人。睇點玩啊？唉，冇理。查擺喺手上喎。你又要，你仲後生，你又要，我唔使啊，我老啦。都唔係咁講嘅，好樣茶嗰塊面好㗎啦。手有茶，面有茶。呢啲吉人㗎，我哋嗰啲。官㗎。唔係啊，呢啲吉人㗎嘛，一揸就吉人㗎嘛，全部都吉人㗎嘛。粗粗地好啦。一揦落去吉人㗎嘛，做乜咁大力啊？冇啊，都未出嚟嘅。又話幾蚊支嘅喎，都係茶。छुट्टी बस्ने ताफै भन्न भने पहिले आमा आउँछ भनेपछि काममा आइहाल्छ भने मैले बताएँ त्यो भन्दा नि आमा छोरीले वाह काममा आउँछु छुट्टी बस्छु呢期啲聽版佬啲好嬌好文化。咪客氣咗㗎啦，比以前又好咩啦，依家係咗。忍得啊忍咯，真係忍唔到嘅。唔係我叫佢咪窒我哋嘅。係啊，唔會窒我哋。窒我哋咁樣。唔窒我哋。知道啊，佢哋都知道啊，分咗兩班人啊，佢哋都知道我哋分咗兩班人，已經知道咗。斯文人嚟㗎嘛。財迷師咯，你話。好多班人都知道我哋已經係分開咗兩班人，即係明就分開。係啊，分開咗嘅。嘢你玩啦，我玩啦，好煩㗎。係啊，我打老細工啫嘛。你都係打老細工係嘛？我又唔需要你，我又唔係問你出糧，唔使問你我使唔使翻工，我使乜同你講啫？話唔睬你，唔理你啫。直接同老細接觸。阿文就唔得，我就可以。阿文就唔得，係啊。阿文就佢嗌翻嚟啊嘛，我阿文嗌翻嚟啊嘛，阿文就唔得，我就可以。好似俾佢食 Q 住咁。係啊，我都唔諗。但係咩人都有係啦，甚至。即係可能佢哋有啲冤。係啊。我直接同老細接觸喎，我使乜理佢？老細都話你哋唔好理佢哋，總之你嗌翻嚟，你阿強你嗌翻嚟幾個人，唔好理佢哋。喂，唔係咁玩嘅，喂睇下大家自己做緊啲乜嘢。
我刪咗聲啦，我刪咗聲啦，我話聽日有人嚟都唔係我㗎，嗱唔係我㗎，你睇下人點樣做嘢啊，你自己睇啊嗱，唔係我㗎，有新人嚟㗎啦，唔係我㗎，唔係我嗌㗎，我識唔識佢都好，都唔係我嗌。好流啲奶喎。唔好點，唔好豉油碟，真係千祈唔好豉油碟，係啊，講笑大佬。忍你一次好啦，唔好第二次啊。कहिले राम्रै हुन्छ क्या कहिले कहिले के हुन्छ महिनालाई我哋唔需要俾人老屌啦。咁你點我，你要做得多過我，你就有權點我啦，係嘛？即係你係啦，梗係啦，即係話你話你好叻，你做得多過我啦，你有權啦，輪到你可以講你大聲啲啦。好啊，你自己諗埋佢啦，即係整蠱我啊！你自己都查下，屌你老母行開啊！你真係係嘛？都係整蠱我先咪。你啊點當？你一諗就整蠱我啊！自己都有點當。